大家好，又係我小西啦。今日同大家咧，亦都係試呢一個三巴啊。咁啊，城中咧，香港嚟講咧，邊一個朋友揾三巴揾唔到呢條嘅咧？咁我相信佢都未做夠功課啦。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呢一條嘅 Sennheiser Ambeo 嘅5.1.4嘅13單元嘅三巴咧，可以話係2020年咧地球上最旗艦嘅三巴系統之一啦。咁啊，呢一條三巴咧，終於到我哋嘅 studio 啦。我哋今次咧就要試盡佢啲功能咧，究竟咧追唔追得上而家現時咧最新嘅次世代嘅一啲 player 同埋一啲嘅功能啦。咁所以咧，我哋揾咗 Xbox 嘅 Series X 咧，同埋咧一個 Apple TV 4K 咧嚟去同佢做測試嘅。咁啊，大家一齊睇下究竟我玩啲咩先。提提大家咧，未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咧，就請 subscribe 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先，跟住之後咧撳埋搶先看咧，我哋有新片會通知你啊嘛。咁啊嗱，呢條三巴咧就基本上咧就最引人注目嘅，當然係佢定價啦。咁啊喺市場上邊咧，佢可以話係一條最貴嘅一個三巴嚟嘅，官方定價係19,999蚊。咁但係咧，佢除咗價錢貴之外咧，其實你亦都見到咧，佢個體積咧係相對比你哋見到平時嘅三巴咧係比較龐大嘅。咁而我擺隻碟喺度做咩咧？其實就俾大家咧去想像一下咧，其實呢條三巴嘅高度咧同埋深度咧都非常之勁啊！佢已經咧去到呢一個位置㗎啦，其實得翻1寸左右鬆啲嘅位置嘅啫。咁變咗咧，大家如果要買電視或者係要安裝電視嘅時候咧，完全係建議大家咧將個電視掛喺佢會比較好啲。咁我哋咧喺嗰個蝸居區，我哋都將個 A9G 嘅電視機咧升翻高佢，就一就個畫面啊嘛，係嘛？咁佢除咗高度高之外咧，其實佢嘅深度咧亦都係差唔多一隻嘅藍光碟咁深嘅。擺喺呢度嘅狀態咧，你會係完全感覺到咧佢嘅方便程度咧係唔需要你再 set up 一套真正嘅 AVM 或者擺咁多隻喇叭喺度。佢依隻喇叭13個單元已經可以做得翻個5.1.4啊！咁呢樣嘢係非常之唔錯嘅，佢入邊嘅 HDMI 亦都非常之夠啦，咁啊亦都有齊晒 Atmos 同埋 DTS:X 嘅支援嘅。嗱，首先我哋見到咧前面呢一個嘅布幕咧，其實係一啲單元嚟嘅。你見到凹入去嗰啲一個一個咧，其實就係佢哋單元嘅輸出聲音嘅位置啦。咁跟住下方咧就有一個嘅 LED 嘅一個顯示板。咁啊，同埋咧有一個窿嘅，呢個窿咧其實就係佢 Auto Cal 嘅時候咧插翻佢哋嗰支原裝咪咧去做個音場校正嘅。佢嘅右手邊咧就會有一個 Ambeo 嘅燈啦。咁啊呢一個燈咧就當你用到佢哋自家技術 Ambeo 嘅時候咧，就會着咗個燈咧，就做翻呢一個嘅 3D 音效嘅。咁 even 咧就5.1嘅聲道或者2.0嘅聲道，佢都會幫你做 up mixer 㗎。呢一個咧其實咧佢哋呢個功能或者呢一個嘅音效技術咧，其實咧當年咧係同呢一個 Atmos 啦同埋 DTS:X 呢個 3D 音效咧係齊名嘅話，所以咧非常之有用。咁跟住之後咧，佢上方咧就會有一個嘅操控面板啦。咁包括有咗開關掣啊，有 source 嘅 input 嘅輸入啊，同埋藍牙嘅配置啊。咁另外有啲 Ambeo 掣啊、大聲加減同埋一個 mute 掣都喺度嘅。因為佢係一個5.1.4嘅一個三巴啦，咁所以咧佢必定會有呢個反射嘅單元嘅。咁佢上邊都會有一對嘅一個反射嘅單元咧，就直指向天花嘅。咁咧就俾大家咧就做翻呢一個嘅天花反射嘅 Atmos 嘅效果啊嘛。咁啊呢一條嘅 Sennheiser Ambeo 咧，其實配備咗呢一個13組獨立單元喺入邊嘅喎，自己已經可以出到原生嘅5.1.4嘅音效嘅。咁包括咗一個5組1寸鋁半球振膜嘅高音啦，同埋6組4寸長中程嘅纖維夾層追盤低音單元。咁啊最低可以下潛到30Hz 㗎。另外咧兩邊嗰兩組咧就係3.5寸嘅全頻單元啊，向上方輸出，咁令到佢可以咧做到5.1.4嘅環繞聲效果㗎。好啦，後方面咧，咁啊有一組嘅 RCA 輸入啦，同埋一個嘅 subwoofer 輸出。另外咧有一個光纖嘅輸入嘅，咁啊 HDMI 輸入嘅端子就有3個嘅。咁啊 HDMI 輸出咧就會有一個，咁啊支援 EARC 嘅。另外咧就係有一個網絡線同埋一個 USB 嘅輸入。最終咧就係一個8字頭嘅電源位置啦。聽完晒佢嘅前後之後咧，我哋梗係要開始真身試試啦。咁真身試試之前咧，其實我哋咧係需要咧將呢條 Ambeo 嘅三巴咧先做咗呢一個嘅自動音場校正先嘅。咁咧一般上嚟講咧，佢本身咧自己咧已經可以有到呢一個低頻嘅輸出噶啦嘛，所以我哋暫時咧就唔駁subwoofer住，試下用佢自己一個人做晒成個家庭影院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先。嗱呢一條 Ambeo 嘅三巴咧就有跟埋一個原裝嘅咪嘅。咁呢一塊其實點嘅咧？其實佢係一個
搖臂咁嘅設計啊！呢個係底座啦，呢個係底座啦。咁咧呢一個咧其實係可以咁樣樣俾你去調校角度嘅。我哋其實咧做呢一個嘅音場校正咧，就需要將呢一條咪咧就放翻喺你平時睇電視或者睇戲嘅最皇帝嘅皇帝位，即係話你坐最中間嗰個位置啊！你坐咗喺度嘅時候咧，其實咧呢一個咪嘅高度咧就應該係跟翻你個耳仔水平係差唔多嘅。咁即係話好似而家咁。咁你坐喺度咧，其實基本上係差唔多咁樣嘅高度咧，咁就可以㗎。咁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將個咪咧插翻落去 Ambeo 部機嗰度。咁插咗之後咧，咁等呢條三巴咧可以同支咪咧去收翻你個環境嘅聲音，知道你間房咧邊度會有駐波咧，就幫你做翻呢一個嘅音場校正嘅平衡咧，令到你得到最好嘅聲效嘅。咁我哋不如而家就即刻嚟去調一調先咧。做完 KL 機之後啊，梗係試試佢啦。咁啊，小西咧而家就攞咗隻嘅杜比 Atmos 嘅示範碟，入邊咧有一啲嘅 Atmos 嘅 chapter咧，陣間去試一試啲音效先。咁而我哋今次嘅播法咧就係攞咗一部 Xbox 嘅 Series X， 跟住之後咧就 HDMI 勾落去呢一個 Ambeo 嘅 HDMI 3呢一部嘅三巴度啦，跟住就 HDMI 勾翻上去 Sony 嘅電視機度，咁啊用翻 AERC 嚟接駁嘅。咁但係咧而家咧 Xbox 會變咗一部嘅4K player 啦。咁我哋一陣間試完呢一個 demo 碟之後咧，再揾啲其他碟試下，同埋試埋 Netflix 嘅效果先。我就特登咧，其實咧喺條三巴度咧試咗兩個玩法嘅。咁第一個玩法咧就係熄咗佢哋自家嘅 MVO 3D Sound 嘅功能啦。咁咧同埋開咗嘅分別嘅。咁啊呢個好簡單嘅啫。其實呢個 app 度咧你都會見到一粒掣喺度，一撳佢就熄，一撳佢就開翻。呢個功能咧絕對係令到成條三巴咧生猛咗好多嘅。咁因為我哋頭先試嘅時候咧，最初淨係用翻杜比 Atmos 嘅音效啦，冇加呢一個 3D 嘅 Ambeo 咧。出嚟嘅效果咧，其實都有一啲嘅定位感、空間感都有嘅，天花都係有呢個效果嚇。咁但係咧，一開咗佢之後咧，哇！成個世界唔同咗嘅。成條三巴生猛咗之餘咧，你會聽到後置嘅聲音，即係你左右兩隻後置嘅喇叭嘅聲音，天花上面嘅聲音，你係會明顯鮮明地會聽到啲叮叮噔噔啦，個音場闊咗啊，成個立體感豐富咗好多嘅。咁所以咧就我亦都會聽得到咧呢條三巴咧，佢真係可以營造翻嗰個5.1.4嘅效果出嚟，而且咧係上邊嗰啲聲音咧叮叮噔噔嘅時候咧，你係會數得到佢嘅定位喺邊度走出嚟嘅。咁所以咧呢隻喇叭咧喺尤其是佢本身嗰個聲音嘅質素個連貫感係好好嘅。咁我都好期待咧呢條三巴咧陣間啲試實片嘅時候咧，究竟會係點樣啊？Why are you people here? When the sun goes down, I'll always remember us this way. It's hard to give everything you got when the only thing they want. My people call when it's over. I think you already know that.咁啊，我分別揾咗幾套唔同嘅題材嘅戲啦，咁有啲打打殺殺，有啲啊歌舞啊咁樣。打打殺殺咧，我就喺 4K 度揾咗隻嘅 Batman 第3集啦，夜神起義啦。咁呢一個嘅 Ambeo 咧，其實出嚟嘅效果咧，我覺得佢可以做到呢個幾唔錯嘅一個感覺俾我咧。嗱，雖然佢自己係冇subwoofer喺度啊，咁佢入邊有個低音單元，其實有幾隻低音單元咧，其實係輔助翻嗰點一嘅 channel 啦。咁效果嚟講咧，我覺得咧佢自己一個做晒咁多樣嘢咧，我覺得佢出到嚟嘅聲音係平衡度好高嘅。咁即係話咧，其實你喺呢一個環境之下咧，你係聽到晒你應該聽到嘅所有嘢嘅，即係話高頻、中頻、低頻，甚至超低音，其實都會有。不過
當然佢係冇可能俾到一個地動山搖嘅感覺嚟嘅，尤其是震副管啊一啲體感上嘅嘢咧，你係唔會有嘅。但係咧，我覺得呢一種嘅聲效咧，其實係對於一啲家庭影院唔中意超級誇張、乒鈴白能嗰啲朋友嚟講咧，我覺得呢條三巴係非常之好嘅。點解咧？因為佢一來聲音嘅幼滑度好高，佢始終都係一個咁有經驗嘅德國品牌。佢俾到出嚟嘅聲音咧，嗰種嘅貴氣啊，嗰種華麗嘅氣質咧，其實係有晒喺入邊嘅，一個好完整嘅環繞聲效果嚟嘅。咁尤其是頭先喺嗰個 background music 上邊嘅襯托底下咧，其實成個氣氛嘅張力咧係有喺度㗎。跟住咧 4K 碟咧，另外我亦都揾咗隻以音樂為主嘅《星夢情深》啦，上年 Lady Gaga 最耍家嘅嗰套電影啦。咁碟入邊嘅音樂咧，其實毋庸置疑咧，個錄音係非常之高水準嘅。咁喺佢呢個 Ampio 嘅演繹之下咧，真係喺呢一個嘅劇院聲、空間感、整個包圍感啊，我覺得係非常非常之咁靚嘅。咁即係基本上你用咗呢條三巴，其實已經比好多如果玩 AVM 嘅朋友有唔同嘅喇叭配搭嚟講咧，其實佢個完整度、包圍感、surround 嘅一致性係會已經係非常之完美嘅。唯獨是一樣嘢就真係話最低嗰一陣震副腳嘅低音冇咯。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咧，如果你係中意聽歌嘅話咧，呢條三巴係絕對唔會有問題嘅。尤其是咧，因為喺佢嗰個遙控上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mode 啦。你會見到有 movie mode 啦、music mode 啦，其實一撳咧，你已經會即時聽到咧中間個分別嗰個效果嘅。咁我剛才咧就睇戲嘅時候就用 movie mode， 跟住聲音聽歌嗰 part 咧我就用咗 music mode。一撳 music mode 嘅時候咧，無論係嗰啲唐音啊、人聲嘅完整度啊，同埋喺中置出嚟嗰個人聲嘅厚度咧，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強勁嘅加持。你會聽到感覺係一種 two channel 嘅聲音嘅質素嚟嘅。咁但係一個好完整嘅包圍感嘅 two channel 嘅音質咯。咁啊，而 Netflix 咧，我哋就揾咗驚天營救啦，同埋節拍人生啦，一個就係打打殺殺，一個亦都係音樂類嘅電影啦。咁驚天營救咧，最好係我嚟試嗰個5.1.4嘅效果嘅。咁啊，頭先我見到天花嘅效果咧，其實佢係一種包圍性嘅天花效果嚟嘅，佢唔係一個定位性嘅天花效果嚟，即係你會聽到上面有一陣嘅聲音效果喺度飛飛發發咁樣啦。咁而譬如直升機，你會聽到喺個天花上面有一種直升機嘅效果。咁但係你唔會話指得到係邊個位啦。咁同埋咧，子彈啊喺左右飛出嚟嘅時候咧，我覺得佢有一樣嘢係非常之好嘅，同佢就會咧好真實地話俾你聽，佢係5.1.4。就唔係話7.1.4或者點樣樣嘅，因為咧佢真係好明顯地咧喺你嘅左右兩邊咧後置嘅效果咧係明顯地充分㗎，咁所以咧你會聽得到咧整個5.1嘅效果咧其實係可以俾得到晒你嘅。咁天花嘅效果有冇4隻咧？我覺得前面話有前面2隻會比較會啱啲，可能頭頂有2隻會比較明顯啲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覺得佢做 Atmos 嘅效果咧，其實都已經非常之唔錯㗎啦。佢個 App 咧就非常之好嘅一個 control panel 嚟咧，你有個 App 喺手咧就已經係可以完全控制到㗎啦。你只要需要將佢藍牙連接咗部 Ampio 咧，其實佢就已經可以咧裝翻個 App 咧，佢就會對應得到㗎啦。咁咧我見到咧前邊有3個唔同嘅功能啦，有一個開關掣，有一個 Night Mode，有一個 3D Sound 嘅。咁 3D Sound 呢個一篤咧，其實你就會見到咧佢右手邊嗰個 Ampio 嗰燈會熄咗嘅。咁即係話咧，你就純粹係用翻呢一個 Atmos 嘅 decode 去做翻呢個解碼，唔再喺上面再加佢3D Ampio 呢個功能。咁呢個咧，我覺得你哋可以開關試下咧，你覺得個音效音場邊個正啲嘅？咁另外咧喺個 setting 入邊咧，其實咧就會見到好多嘅功能啦，譬如話見到而家嘅 input 係呢個 HDMI 3啊，仲有好多唔同嘅 input 你都係喺度校嘅。咁而最低呢度咧就有個 lip sync 啦 ，lip sync 就話如果你當你見到咧畫面同埋嗰個聲音唔對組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on 咗佢嘅。咁基本上咧，如果你個電視機係用緊呢個不如普通電視機，唔係話一個投影機嘅話咧，呢個 lip sync 咧基本上都對晒嘴嘅。咁但係呢個係可以方便大家會自己使用啊嘛。咁另外咧就就有個功能好正嘅啦，就係話咧你會見到有一個曲嘅。咁呢個曲咧，其實就可以俾你好安心咁知道你而家入咗嚟嗰個信號咧，究竟係行緊啲咩嘅制式啊嘛。咁而家咧，我哋頭先咧用緊咧就係呢一個嘅 Atmos 嘅效果啦，而 Atmos 嘅效果都有分 Digital Plus 同埋 True HD 噶嘛。佢就會好清楚寫俾你啦。Current 曲係行緊呢一個杜比 True HD 嘅 Atmos，而且係行緊 Object Base 嘅 channel 啊。咁呢度我哋就會好清楚地見到。
藍光碟入邊嘅所有 Atmos 嘅音效咧，你都係呢條三巴係完全食晒嘅。咁呢樣嘢我覺得佢非常之好啦。另外咧就係有呢一個 DRC 功能啊，俾你校翻咧，你係需唔需要將佢嘅聲音會校翻咧呢一個嘅降噪啊或者之類啦。另外有啲音效啊或者係杜比嘅 Virtualization， 你都可以喺度 set 翻。我而家咧就攞翻隻10仔出嚟，駁翻着佢，跟住再做一次 AutoCal， 睇下有啲咩嘅效果質素先。就試埋咧，將呢一條 Ambio 嘅三巴咧加多一隻 Subwoofer 咧，就去做翻個家庭影院嘅效果啊！咁啊的而且確咧有翻隻 Subwoofer 嚟講咧，其實喺嗰個底裝嘅補完嚟講，我覺得係好好多喎。其實兩種嘅聽法嚟嘅，第一種冇 Subwoofer 嘅聽法咧，我覺得係一個斯文嘅 Full Surround 嘅家庭影院，即係話佢都有低音，咁但係嗰隻低音唔係震副腳嘅低音。咁如果你係需要到有震副腳揼心口嘅感覺咧，你加埋隻 Subwoofer 就可以俾埋你咁解。咁我覺得係兩種唔同嘅人嘅玩法嚟嘅。有啲人可能中意真係文靜啲嘅家庭影院，我係想要聽清楚對白，我係想要有一個好立體嘅空間感俾我嘅。咁其實冇 Subwoofer咧，佢已經可以做得到㗎啦。咁如果你話唔係，我要一個好似直頭真正戲院咁樣地動山搖嘅話，咁呢個加 Subwoofer咧就絕對係明顯地有呢個分別喺度。咁尤其是我哋睇緊頭先夜神起義劫銀行嗰段咧，咁佢後邊嘅 background music 係好多嘅低音鼓喺入邊充斥住㗎嘛。咁當然佢係可以將個氣氛襯托起出嚟嘅。咁啊，所以咧個效果咧，我覺得有 Subwoofer咧對比起如果已經玩過 AVM 嘅朋友嚟講咧，我覺得係會覺得完整啲嘅。咁但係如果未玩過 AVM 嘅朋友，只係覺得我想有一隻圓滿地一步到頂嘅三巴效果嘅話咧，你就咁加呢一隻 Ambio 嘅三巴咧，其實已經可以做得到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再試埋 Netflix 嗰段嘅驚天營救啦，同埋咧呢一個嘅節拍人生。咁啊聽歌嘅效果咧，佢有咗個Subwoofer幫助咧，我覺得就唔算係好明顯嘅。咁只不過係輕輕將個氣氛咧再襯托得好啲啲。咁啊驚天營救嗰度咧就有槍聲嘅時候咧，其實有個10仔係好多嘅。咁的而且確喺後邊嚟嘅子彈聲啊，或者係前邊嚟嘅子彈聲咧，就都會有翻一定嘅厚度。咁我覺得咧有10仔嘅情況下咧，係有一個可取之處啊。咁所以咧呢條三巴嘅玩法咧，其實大家可以先試下買咗一條三巴翻去試咗個效果。如果你已經 OK 嘅話咧，其實咧都未必一定要加10仔嘅。但係咧我哋如果加咗Subwoofer嘅話咧，其實勢必要將條三巴嘅 calibration 嗰一個步驟咧，再重新做一次嘅，因為咧你個家庭影院入邊多咗一個超低音嘅喇叭咧，其實喺佢個本身個 calibration 入邊嘅 EQ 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啦。咁所以咧，其實佢都會提醒你 recommend 你咧去再重新做一次 calibration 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嘅Sennheiser Ambio 嘅三巴嘅測試入邊咧，我哋仲做咗好多唔同嘅實試嘅。咁譬如話，我哋將個 Apple TV 4K 駁咗落部 Sony 嘅電視機度先，跟住之後咧就用翻呢個 EARC 咧將個聲音回傳翻落去條三巴度。試下咧佢出唔出到 Atmos 嘅效果嘅。咁啊實試之後其實係可以嘅。咁另外我哋亦都有試咗打機啊，有好多唔同嘅玩法都試咗嘅。咁但係因為咧我哋條片咧有時真係如果太長嘅話咧，我都怕大家睇唔晒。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試咗 OK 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冇話即係特登又再將個章節就講翻出嚟俾大家聽嘅。咁但係咧我哋試咗基本上咧有好多嘅玩法，或者而家現今世代嘅一啲嘅做法咧，其實佢都可以完全支援。咁所以咧呢一條三巴雖然個價值係去到呢一個咁旗艦嘅價值嘅級數啊，但係咧其實對得住佢嘅身價嘅。咁而且咧亦都係可以方便到大家咧，唔需要咁辛苦去設計你嘅家庭影院，去諗你點樣配 amp 配喇叭，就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嘅一個 Atmos 嘅效果同埋 DTS:X 嘅效果啊。
咁好啦，咁啊今日呢一條嘅 Ambio 嘅 Sennheiser 嘅3巴咧就 review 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再撳我個鐘仔，我哋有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